誒係咪開始咗㗎啦？係啊，開始咗啦。Hello 啊，第一次玩 live 喺呢度，講咩好咧？我介紹下啦，嗱後面呢一個咧就係13廠，我咧就係幾乎喺呢度咁耐咧都係13廠嘅。今日有咩通告咧？黃翠如呢度，今日咧我就14開工，開到次序9。2430收工，再2415喎，即係收工前3個字咧就應該要出到外景嘅，咁啊係重疊咗嘅，但係一啲都唔奇嘅。而家係啦，時空門仲有咩介紹咧？嗱，呢度咧就係公司生日派對嘅，聞說有禮物收，不過我好似未參加過，所以我應該 keep 住咗啲禮物喺公司度嘅。呢一度就係 locker。我到而家都未識用嘅，因為佢係高科技嚟嘅，高科技嘢我唔識嘅。呢個啦，嗨啦！呢個咧就係唔知你哋有冇見過好出名嘅橙汁機？咁一開頭嚟嘅時候咧，睇下裡面啲橙咧就掃得好快嘅，依家開始咧就掃得慢咗，因為22蚊一杯。每一次咧唔知落幾多個，我話嫌貴，飲過2次啫。好，啲橙未必成日好靚啊，我都飲過。哦，有人話嘅，佢哋話啲橙未必好靚，咁我都其實見過裡面其中有一個咧就綠色咗嘅，咁之後我就冇再飲啦，同埋22蚊一杯嘅，經濟唔好嘅時候就唔係幾啱飲啦。仲有啲咩咧？呢個咧就係我喺 TVB 最中意嘅男神鏘哥啦，頭先經過見到佢，但係佢怕醜，唔肯出現。咦？冇人問我問題喎？有啊，幾時結婚喎？好似幾時結婚呢一個問題咧？可以揾翻之前。啊，可以揾翻之前嘅喎。哇，好深啊！呢啲嘢高科技我唔係好熟㗎。而家係用戶正開始收可。哦，唔係佢話你真係睇緊啫，有人讚你啦。隨 BB 好靚喎！呢啲虛偽嘢唔使同我講。我睇下仲有啲咩介紹下先。我為你介紹呢個13廠，我喺呢一度長大嘅，試過好多日通頂，然之後得2個鐘，我就喺裏面瞓覺，咁就會有工作人員俾牙刷我嘅。係嗱，有一位美女就已經準備入去啦。Hi 啦！我又睇下先，有冇同洪永城拍過拖？呢個唔係問題嚟㗎嘛？你冇睇咩？好似喺呢本雜誌喎。咩洪永城而家去咗旅行啊嘛？係嘛？係嘛？好似係啊嘛，過生日啊嘛，我聽講跟得好貼咧。今晚會唔會食宵夜？我晚晚都會食宵夜㗎，冇嘢食咧，我係唔會開到工嘅人嚟嘅。開咩廠啊？開咩廠啊？我今日做乜事瞓收收齊嘅？係啊，病啊，所以你唔好企我咁埋。哦，開工開得太辛苦啦，陰公，好慘㗎，真係。唉，我哋年紀大啊。我差唔多㗎咋，我哋。咦，係啊，咁即刻擺翻個自信 pose 先。加人工係咁樣嘅咩？原來。好啦，小心身體啦。多謝多謝。突然之間咁鬼妹嘅。其實我不嬲都係鬼妹。我唔係啊，我鬼中國㗎。係啊，我係好鬼咪嘅。係咩？係，我係鬼咪嚟嘅。喂，歡迎鬼仔揾我。招親啊呢度，邊一個要咩條件啊？又嚟網上招親。OK 啦。忠誠啊，對我忠誠啊。忠誠。唔好去偷食。唔可以偷食。係，同埋要自己可以養到自己。睇睇有冇人覆你，有冇人覆你先？睇下，快啲啊！有冇人報名啊？佢問你幾多磅重啊？我幾多磅？即係你話我想要嗰個幾多磅，定是我幾多磅先？我唔知，佢想問你想食幾多磅重？我爹哋啊！爹哋，咩料？咩料？咩料？嗰套劇裏面我爹哋啊！咩料？佢係我哋成套劇最型嗰個嚟㗎啦。唔係，有個叫做
蕭正楠嘅係。嗰啲嘢我哋唔好講嘅，我哋講劇裏面嘅嘢㗎咋。係咯，高過我佢又生過我。有邊個夠你型啊？你睇下我爹哋，我全程變咗佢對眼㗎，成套劇佢都係咁嘅樣㗎，咁深色㗎。原來咧我係單眼嘅，單眼佬睇老婆。你而家要入去啦？係啊係啊。哦，我都好想帶你哋入去個廠嘅，不過我咁樣就會俾人炒，所以我唔得啦。好啦，嗱，我送你入去啦。邊個嚟嘅啫？呢個係拉比啊！全世界都一齊睇緊㗎。哎呀！好啊，有睇下先，睇下先。咩問題我睇唔到喎？聲音沙，哎呀問馬蹄路啊，係啊，馬蹄路好 nice 㗎，我想講，同埋佢真人係好 sweet 㗎。我為你介紹啊，我哋呢度咧有一個成日會偷偷地整嘢食俾我哋食嘅。邊個嚟㗎？我哋嘅員工嚟嘅，呢一度好員工。邊個嚟㗎？同大家 say hi，好似有好多人睇緊嘅而家。係啦，唔係好笑咋，好似而家200幾人睇緊咋，我哋要令到啲人睇。邊個嚟？佢整好多馬來西亞啲肉啊，嗰啲幫我哋食嘅。印尼啊，sorry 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嗰啲啦，印尼嘅係啦。跟住仲有啲咩咧？做咩唔去台北？你估我唔想去咩？我費事阻住人啊嘛。好啦，唔阻住你。有人問你雙眼皮係咪天生嘅？雙眼皮而家今日嘅雙眼皮夠唔夠深啊？好似太近喎。有時黐嘅，有時就唔使黐咯。呢個咧？都喺度嘅。我追撞到你，我係乘勝追擊啊！係咩？係啊，我頭先我禮拜幾咧？我知同啊。我一路見你唔到啊！冇啊，你而家錄緊啦。係啊，呢個 live 嚟㗎，媽媽豬啊，魚啊！媽媽魚啊，媽媽魚啊！啊！我好耐冇見你啦，但我而家你啱啱翻嚟香港咋？我而家拍緊啊！係咩？點解你一路冇話俾我聽嘅？點解？咦，我又冇話俾你聽啊！你冇話俾我聽喎？我係冇話俾你聽咩？你冇話？咦，我全部都人通知晒喎！係喎。好啦，咁你你食咗？而家完未啊？你哋呢完啦喎！未啊，我有排啊，今晚通頂啊，仲要。嚇未？你今晚通頂啊？嗯。我一陣間過嚟揾你。 13床。Yes。13啊？你係15、16啊？哦，係啊，係。阿蘇問你啊，最中意食咩啊？我最中意食咩啊？我咩都中意食啊！最近我想食榴蓮咯，因為到 season 啦。不過我費事好臭咁翻廠，所以暫時食過一次咁大把啫。而家你有個新朵喎，咩島啊？叫做8億 BB。哦，呢啲即係講呢啲啊！咦，咁開心嘅你，收工未啊？錄影好開心啊嘛！係咪啊？係啊，佢成日佢係我嘅自信來源嚟㗎，佢成日讚我㗎。頭先都見到阿少少啊。係咩？我哋唔好講呢啲嘢啦，人。仲有咩俾你睇啊？嗱，呢個好想俾你睇，但係唔俾得你睇㗎。呢個就係女藝員休息室，裏面啲女仔咧就會喺裏面休息下咧，就有啲梳化床瞓覺嘅。咁啊，梗係唔可以啦。一陣我驚一開門嘅時候瞓緊覺。嘿，爆下祖兒細個啲嘢。人哋嘅嘢我哋唔講得㗎喎。有冇去九龍灣個 burger 想撞下你？好耐冇出過街啦，日日都留喺呢一個環保大道堆填區。幾時嫁俾你啊？你幾時嚟娶我先？11:139集。我以為嗌我添。但係我都好想嚟馬來西亞。識我嘅人都知我個好朋友馬來西亞啦。咁就暫時佢都未得閒理我。我想帶你睇一笪地方，唔知得唔得咧？可唔可以入去嘅咧？嗰個地鐵站嗰度，即係個休息室嗰度啊！我唔知道會唔會犯規啊！我驚我入去啲唔入得嘅地方犯咗規咧，跟住啊俾人炒咁啊打嘢啦，係咪？睇下入唔入得先。Hello，冇人啦依家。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嚟㗎。呢個係一個我啱入嚟最有興趣嘅地方。呢個叫做地鐵站，即係佢哋俗名叫地鐵站啦。因為呢度咧係有一張好長，好似地鐵站咁樣，地鐵裏面咁嘅燈嘅。咁你睇下呢一堆山啦，就係我哋出外景嘅燈嘅。我曾經都貢獻過2張。
喺內地網站買一張幾廿蚊，一張百幾蚊可以瞓到嘅。咁我諗而家都唔會揾得翻㗎啦，喺呢堆山裏面。間唔中有啲同事攞出外景影張相話俾我聽咧，借咗我咁嘅啫。係咪先？有啲咩？幾時再拍旅遊節目？我啊差唔多啦，完咗呢一套劇咧，應該就有旅遊節目拍啦。第一套叫洋電影有入場捧你知唔知我第一套拍嘅係咩先？跟住仲有咩？有咩新戲啊？而家拍緊我而家拍緊咩啊？我拍緊《幕後玩家》咩啊？你有冇度過個口有幾大？我口好大㗎，特色嚟㗎，冇計啊！有時開始留意你，多謝我梁家。仲有咩啊？張繼聰咧，張繼聰收咗工啦。佢今日拍一場，不過佢趕咗去拍電影。嗰個我哋而家都係天光先收工啊，所以大家翻到嚟嘅時候都係帶住個軀體翻嚟。嚟墨爾本我都想啊，有冇地方借間房嚟啊？個人節目定同洪永城分開做啊！我哋把聲有啲沙，係啊，唔夠瞓啊嘛。台灣粉絲，我都想去台灣啊！你有冇喺嗰邊撞到阿洪咩啊？蕭先生開緊工啊！我想問下有冇自己咩？我唔識呢啲嘢㗎，高科技有冇朱古力姐姐意？我都想有啊 ！Andy 即係個監製暫時都冇嘢預我啦。咩 CC Fitness 而家點？好似執咗啦！快啲結婚拍旅遊節目。我係靠化妝 keep 嘅。咦？好似係咪其實大家唔係想揾我，想揾阿蕭先生多啲？好想嚟台灣啊！好想食嘢啊！好想去大馬都係想食嘢啊！好精神都唔係，我好眼瞓啊！其實會唔會嚟沙巴？我都想游下水啊，但係我唔識游水㗎喎。澳門粉絲，咦？呢個大夫我熟㗎喎，仲有冇多啲朋友過埋嚟添？Kelly 我都識㗎喎。開始啲自己友都嚟晒啦，有冇啲朋友嚟啊？係啊，上次咧思君做 live 啊，我喺下面係咁留言啊，佢唔覆我喎，扮晒嘢，仲有咩啊？同洪永城拍嘢，佢都冇興趣同我拍嘢。24歲，是誰？我唔知啊。你好嗎 ？OK 啦。尋日睇《這個世界那些人》，我都間唔中睇下㗎。會唔會加拿大做旅遊特輯？我都想啊！快啲再拍旅遊節目，就快㗎啦，就快㗎啦！洪永城都話去咗台灣咯，聞說。canteen 食飯，等緊啊，未放得飯啊！我哋而家 over 咗少少，一陣入去拍完多1場半，跟住上去食飯，食完飯再開個，好清晰係咪？跟住咩啊？去canteen 食頹飯，食頹飯，canteen 都 OK 嘅，睇你食咩啦。嗱，canteen 咧就中菜啲餸都 OK 嘅。你有冇聽過 canteen 燒味好好啊？TVB 嘅燒味係唔錯噶，仲有 TVB 仲有個雞都 OK 嘅，係啦，係咪 OK 啊？係 OK 嘅，係 OK 嘅，但係要多啲人先至嗌到餸食嘅，其他就冇咩。不過我通常都係叉雞飯嘅啦。同思穎合作我都想啊！我同思穎都算好熟噶，我知道佢好多嘢噶。咩嘢仲有？幾時開？好開心。好快，我睇唔切啊！餵食幾小時冇瞓，幾小時冇瞓。我哋而家每日都天光收啊！有時出外景可以去到銅鑼灣啊、旺角嗰啲，咪當行下街咯。行去 location 嘅時候行街。免費㗎？咩免費㗎？食乜嘢得㗎？聲音真的好差，係啊，好唔夠瞓啊，冇計啦。唔知講。好，我哋大家睇下，好耐冇嚟過呢個藝員通訊啦，睇下而家有啲咩先啦。我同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出鏡衣服啦，就要着唔係公司提供嘅衣服嘅時候咧，嗱，注意上面如果有粗口嘅字句嘅話咧，就係唔可以嘅。當然啦，係咪？仲有啲咩？嗱，呢一個咧係我以前未開始學識揸車嘅時候咧，最緊張一個表嚟嘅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公司嘅巴士嘅時間表，係一個將軍澳開，一個電視城開啦。有時咧佢有啲相差5分鐘㗎，我一 miss 咗架車咧就要等差唔多成7個字嘅，咁就好難過㗎啦。然之後咧
就門口嗰度咧，其實有個車仔檔嘅。咁喺嗰陣時候咧，就係靠車仔檔陪我過嘅。仲有咩啊？冇啦。8號同9號風球咧，員工巴士。8號風球同9號風球咧，你知唔知道咧？我哋通常都係要開工嘅。黑色暴雨咧，同埋黃色暴雨，我哋通常都係要開工嘅。所以係咪覺得我哋好慘咧？又唔可以咁講嘅。上次西貢見到我同思穎 BB 食糖水，都係佢食得多。佢個胃咧有佢個人嘅4倍咁大嘅。幾時嚟新加坡？前排先去過食嘢，累不累？OK 啦，買咗翠魚爸爸公司。呢啲真係我唔識嘅嘢，唔好問我啦。最近拍乜嘢劇？咩？我頭先講過拍咩？爆玩家。唔好再問我呢個問題啊！好尷啊，搞到我。跟住你話之後會拍旅遊特輯，講唔講得會去邊啊？之後拍旅遊特輯，應該係去北歐嘅地區嚟嘅，咁就係同打工有關嘅。就自己都興奮嘅，因為我好想走啊，好想搭飛機啊。點解成日都咁開心？記性差咯，所以我唔好嘅嘢好快唔記得咪得咯。幾時仲有你嘅劇睇？我之前其實拍咗啲好咩㗎，為食神探㗎，唔知幾時先出啫嘛。跟住咩？幾時有新戲？幾時嚟馬來西亞？咦，一樣嘅重複嘅問題，可唔可以新啲啊 ？Bosco 點啊 ？Bosco 好好人㗎喎，原來本身我以前唔識佢嘅，完全喺公司我嚟咗之後幾乎都冇見過佢，因為佢好忙碌㗎嘛，聽講。咁跟住然之後拍呢套原來佢好開心啊！呢套戲阿 Bosco、Edwin 同埋阿聰，我哋3個咧成日3個嘻嘻嘻啊！你3個走埋一齊，唔知乜成日要行到好近咧，好似好多秘密，好似女仔咁喺度傾偈，好奇怪。咩？同我朋友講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，阿海生日快樂啊！原來原來我唔識佢啊嘛，以前超齡打工假期，我打嗰啲工咧唔計年紀嘅。8時入席會唔會客串？我成日都問過監製㗎，監製都係愛回家個監製啊嘛。我問咗佢咧8時入席，我可唔可以客串啊？因為咧，如果喺後面經過嘅話咧，有 show 計㗎嘛。咁呢個電視台我經過都冇奇怪啊。咁我上次見到佢嘅時候，我問到一半佢行開咗，我唔知點解。咩點睇有台旅遊節目？我個個台都睇㗎，唔睇點進步啊？覺得洪永城點？真心定假咧先？有幾多股票 Edwin 完全冇啊！幾時可以遇到你？我成日開工周街走㗎喎，最近追愛回家，最近先追，看到馬國明喺邊度見到馬國明啊？我都好耐冇見到佢咯喎。去火星拍，哎呀，我好想其中一個好想拍嘅旅遊節目係上太空啊！不過但係呢個太貴嘅 budget 應該唔會有人 support 我啦。自己開 live 嗎？我連點撳我都唔識啊！高科技嘢，唔好搞我太深嘅嘢。係洪永城係咪好好條件啊？Sorry，我太近去睇下呢一句。呢日你要問下邊個喎？跟住可唔可以同我 say 聲 hello？你好，目前為止最愛邊個角色？目前為止最愛邊個角色啊？我都好中意余初見嘅，余初見幾係我自己嚟嘅。一陣，同爸爸媽媽一齊睇緊，加油多點休息。呢個邊個嚟㗎？咁熟嘅？多喝水。今日生日快樂啊 Queenie！ 呢度好多人叫我，係我就係叫緊你啊！幾時嚟澳門？澳門啲嘢食貴咗好多啊！唔知你覺唔覺得咧？澳門人幾時嚟新加坡？新加坡啲嘢食貴咗好多，唔知你覺唔覺得？生榮 B B， 我好想見生榮 B B 啊！一陣經過即刻 show 俾你睇下嚇。皮膚咁靚，化妝啫，攞遠啲先。跟住唱下歌，我唱歌好難聽㗎，你咪唔知係嘛？好中意初見，我都係啊！朱古力姐姐拍節目最想同邊個？拍旅遊節目最想同邊個合作啊？最近我想同農夫合作咯，但係佢哋淨係同嘟姐合作，咁我都冇計㗎。跟住幾時嚟台灣嚟內地？邊度有好嘢食嘅地方我都想去㗎。幾時嚟坪洲？
我有時放假短嘅時間，其實我都好想去下附近嘅島啊。不過呢啲都係需要用上1日嘅時間，所以暫時都未有。TVB 有冇仇家洪永城咯？我諗大部分都知。咩快鏡個哥哥邊個嚟嘅？原來見到你嘅一路 say hi 啊！佢就係主理呢一個網站㗎，係咪叫網站啊？呢個網頁。啊網頁㗎，係咩頁話？專業。專業，佢係專業嘅喎，佢話自己。跟住咩啊？幾時嚟越南？越南我嚟過啦，越南我嚟過2次，一次咧就係拍旅遊節目嘅，另一次咧就係同朋友去玩嘅。想見小佬，唉，我都好想見佢啊！我都好耐冇見到佢瞓醒嘅時間啦，因為我除咗開工之外，都係得嗰3個零鐘頭瞓覺。我普通話好不好？考普通。跟住愉景灣好啲喎，愉景灣我遲啲會去愉景灣拍啊，其中有一場戲。咁係啦，不過未知幾時。美國好遠喎，戒指係啊，開緊工啊嘛。我喺套劇裏面幾多分㗎？台灣人中意你同蕭正楠嘅劇，同我講考試順利，考試順利。而家係我差唔多考試時間咯，各位考試順利。同農夫合作有咩感覺？覺得自卑咯，你都唔俾你講嘢嘅。太快啦！佢哋個腦，跟住我好慢啦。然之後佢哋特別陸永咧就喺後面，其實你好好噶啦，已經好好噶啦。跟住佢哋就係咁安慰下我。講下日文，我似識講日文咩？是不是關了？關咩啊？答得好快，勁咧！中意朱古力姐姐多啲，會唔會有法律聯盟啊？我哋成日都講，尋日先至喺我哋法律聯盟有一個 group 噶嘛，跟住先講，因為蘇波士生日。咁所以就大家講起都係好想快啲開快樂聯盟，咁但係因為最主要佢哋3子都好忙碌，咁所以要度到佢哋嘅期再拍係需要認真咁度咯。但係我哋自己一班人好想拍嘅，因為呢個節目我哋覺得好正能量同埋好，我哋自己覺得啦，好有一個社會嘅責任啊，咁所以想做多啲嘢咯。我好手，高炒咩？咩？人叫你試下唔好笑1分鐘。唔好笑1分鐘，咁我唔講嘢㗎喎，爆多啲料啦！爆咩料先？咩？愛充滿了色彩，紅色是熱情，也是憤怒。咩嚟㗎？呢個廣告嚟㗎。最中意 TVB 邊個男星？我中意昌哥咯，頭先講咗啦，我好中意昌哥㗎。我第一套劇已經同昌哥拍㗎啦。佢好私底下一個好 nice 嘅演員嚟嘅，會教我哋新人好多嘢嘅。其實公司頭先見到好多個都好好。仲有咩？受咗你哋覺唔覺得用電話自拍個人會瘦啲㗎？講到的重要性。揀定體能先再，我練定操定體能。我個女好中意你，係咩？多謝。我最多人中意通常都係啲細路仔嘅。中意朱古力姐姐多啲定花瓶咯？我都中意嘅，但係花瓶拍呢套劇嘅時候太辛苦啦，每日淨係得2粒鐘瞓覺，太痛苦嘅過程啦。拍劇有冇阻過鬼？頭先我想俾你睇咧，嗰個女休息室咧，傳聞有啲令人凍凍地嘅嘢嘅，所以我而家瞓覺，我寧願喺翻個廠裡面嘈住瞓。一陣會做咩？一陣間要翻入去咯。隨時打電話嚟，我要翻入去噶啦。翻入去之後就等食飯啦，食完飯之後就等開工，開完工之後等出外景，出外景之後就等收工，收工之後再開工。跟住扮個可愛，哎呀，我最怕扮 Q 噶啦，咪搞我。唔止細路仔黃翠如初見幾時開？我諗唔會啦，因為我哋嘅監製 Andy 佢都冇話再開，但係我哋成日都話我哋期望我哋4個人，即係監製啦，我哋嘅編審海婷啦、浩然同我哋都好希望可以再合作一次嘅，因為我哋好朋友嘅，係因為拍幾套劇之後，幾時有你嘅戲？電台咩叫電台啊？幾時有新劇？嚟馬來西亞食榴蓮我都想啊！我試過一次馬來西亞林拉士嗰日食完貓山王，食咗半個，發咗燒3日。咁所以我而家話俾自己聽，最多就可以食4分1個嘅啫。跟住
轉去 TVB 咁辛苦，轉去 ViuTV 有邊度唔辛苦啊？傻瓜，度度都開工辛苦咯。我啲牙係好齊㗎，因為張有少少黃咯，要搽乾淨啲先得。係時候要洗牙啦。幾時嚟食榴蓮？有冇叉雞飯食？有冇叉雞飯食？今晚啊！如果我哋晏咗，嗱我哋呢度好慘㗎，只要咧你放飯放晏咗咧，啲燒味咧好多時候都俾人買晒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唔係好多嘢食啦。咁可能咧就會揀3餸飯啦、2餸飯或者1餸飯嘅。咁或者都可以嗌餸嘅，但係嗌餸要多啲人先嗌啦。咁西劇另外一個 cafe 咧就係西餐嘅食。咁啊有長豬扒啦，同埋有牛扒啦。最近好似多啲嘢食，你知唔知啊？多咗啲新嘅炒飯食。咁都 OK 嘅，西劇嗰邊嗱開始我哋自己傾偈啦，多咗啲新嘢食，有啲新嘅嘢啦。跟住咩？中唔中意馬來西亞？我最好嘅朋友馬來西亞，我都講過，我喺馬來西亞喊過好多次㗎，因為我唔開心就去馬來西亞揾我個好好嘅朋友喊㗎啦。呢度都睇到有少少鼻水喎。係咩 ？Sorry 啊，我感冒緊啊，因為我前兩日拍咗一場好慘嘅戲啊，要同陸永一齊落海啊。咁仲有一個極度污糟嘅海，凍咗好耐，所以就我哋兩個都病咗，所以有啲鼻水係正常嘅。麻煩先試下轉個新髮型，我都想啊，但我未諗到轉咩咯。我諗住咧嗱，話定俾你聽先，我諗住拍完呢套劇咧，我就自己會翻屋企喺廁所咧用鉸剪剪咗下面嗰橛佢嘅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就等我，因為下面嗰啲咧不停咁夾，啲已經爛晒啦。咁但係我又唔想咁辛苦咧去髮型屋喎，咁所以我就會自己攞鉸剪剪嘅，老公嗰隻。想唔想同蔣議員去旅行？我有睇。先，馬來西亞嘅好朋友係邊個？吳天瑜啊，佢依家拍緊劇啊。請大家都留意下佢啊，好靚女嘅。陸永定思君咩？即係兩個揀要揀邊個？陸永定思君啊？陸永就智慧型啲咯，思君就衝動型啲咯。兩個都好好人嘅，我哋一齊玩嘅而家。最近 BB 出世，恭喜你啊 Jackie！ 俾個 BB 樣你睇下得唔得啊？冇得咁睇喎，好似咩？唐詩詠同洪永城結婚？喂，我真係有諗過呢個問題喎。我唔係，即係我諗緊，如果唐詩詠同洪永城真係有機會，佢哋喺不久嘅將來，如果有啲任何咩咧，咁如果關於兄弟同姊妹呢一 part 應該做咩咧？咁好似我講得太多，唔好講啦，真係俾人鬧，唔好講，唔好講。咁兄弟同姊妹開心啲嘅。最中意邊個國家？好想去非洲咯，快啲去咯，唔知幾時去到咯。我想快啲孭背囊出走啊！中唔中意 Leon？嗰陣時有4大天王，我最中意係張學友，我家姐最中意係黎明。有冇股票心水？我完全唔識嘅噃，亦都冇賣嘅噃。中意嚟澳洲，我都想啊！我哋師奶 Madam 個監製而家喺澳洲，我都想去探佢。我想同邊位矛盾去旅行？我最近有諗過，一路睇阿 Helen， 即係阿杜如風佢嗰個旅遊節目嘅時候，都諗如果我同杜如風一齊去旅行會點咧？應該都幾好笑嘅喎。即場落妝，落完妝之後，你有冇時間俾我化妝入廠啊？平時佢哋啲雜誌啊，影到我嘅時候好樣衰啊！都唔係啊，好靚啊！真係咩？日日都咁開心。洪永城、柏豪，柏豪好好人㗎。同埋原來柏豪嘅喊戲好好嘅，因為我同佢一齊拍《愛情來的時候》，佢要拍一場喊戲咧，佢唔使代入㗎，因為佢唔知我後尾聽好似係農夫同佢哋好熟㗎嘛。咁講起咧，原來只要同佢一棘着佢咧，佢就可以係咁喺度流眼淚嘅。咁所以嗰場我都好少見到男仔，因為女仔喊容易好多㗎嘛，好少見到男仔咧咁容易流眼淚嘅。跟住嚟英國，我曾經諗過上年嚟英國㗎，因為我好中意倫敦嘅。然之後唔記得咗最後咩原因冇得去啦。想睇我同嘟姐、思君同陸永佢哋拍旅遊節目，我想睇佢哋3個拍旅遊節目多啲。我驚我企喺後面呀，除咗笑乜都冇得做，好尷尬個過程。
做乜事笑啊？唔係，我諗起上次啫嘛。我都唔想，我都好努力㗎啦已經，但我慢佢哋太多啦。嘿，幾時有得睇《愛情來的時候》？好似下個月啊，係嘛？我唔記得咯，唔知道佢哋幾時播咧。但係好睇嘅，我真心推介。今次呢個我自己覺得好睇嘅。突破2000啊！耶！我突破未啊，1977咋係嘛？頭先上過啦，嗱而家1980好啦，而家呢一刻我開始唔睇你下面字，我齋睇個數字。我齋睇個數字，想同邊個未合作嘅演員？我好想同媽媽於合作啊，即係秀珠姐啊。秀珠姐而家每年翻嚟齋拍一套，咁所以我頭先見到我好興奮，因為上次佢翻嚟嘅時候咧，我出咗埠，咁跟住之後咧，佢一拍完佢就即刻翻去外國，咁跟住然之後咧，佢就話翻嚟之後再見我，咁我頭先係啱啱先至見到佢嘅，佢哋嗰套劇情性追擊啱啱開，冇聲嘅，唔關我事啊嘛，幾高166 cm 到啩，唔知最近有冇矮咗咧？祖兒同我家姐好 friend，咩廣告牌啊？2009，誒2005啦，2009，又跌翻落去啦喎！我冇望一望上去就跌翻落去噶啦。會唔會考慮唱歌？如果我都唱到歌嘅話，香港嘅唱片業咧應該冧咗噶啦。咩2016、200？大家一齊喺度玩數字喎！大家一齊有寫數字。最近有冇肥到？前排啱啱開呢套劇嘅時候好肥㗎，啱開呢套劇嘅時候圓得好緊要嘅，但係通咗好多個頂之後就去咗啲水啦。去巴西同洪永城一齊做奧運節目，而家都唔知邊個會去巴西啊！不過但係我自己我估我唔會去，因為大家知道嗰個蚊嗰個情況啦，咁就一嚟呢樣嘢擔心，二嚟我自己對運動我唔係好叻嘅，咁我唔想霸住呢個位咯，因為我相信有好多人會好想睇同埋見證嘅。肥翻啲先好好睇。我肥嘅時候俾人話圓，瘦嘅時候俾人話瘦，我個人而家好隨緣噶啦。攞嬲咗嚟睇下，我成日唔使扮我堅嬲噶。好瘦，睇下係咪有人催我先。喺呢個時候咧，但係我哋 check 下到底會唔會有人 call 我入廠先，好驚啊吓。係，咦有個電話喎，唔知係唔係添？仲有冇早幾耐啊？差唔多啦。真係我好想同你哋再傾多8個鐘頭，不過但係我依家要入廠啦，所以下次再見啦。喺最尾呢10秒裏面，我再睇下你哋仲有啲咩同我講先。嘟，好啦，拜拜啦。有冇護膚貼士？臨尾嗰下係有冇護膚貼士同埋好多暗瘡？我教你啦，搽蘆薈堅有用嘅。講句爛嘅，我人生好有墨水，我唔講爛嘅。拜拜。